Hello，大家好，新書介紹歐針嘅編織包包同埋小袋。咁啊，睇封面咧就十分之唔傳統啦，真係非一般嘅編織書啊！咁其實係歐針嘅袋嚟嘅。咁啊，作者咧就係一位日本嘅搞笑藝人。咁我呢度唔識讀佢嘅名，我唔讀佢嘅名啦嚇。咁咧佢咧就而家你見到佢嘅打扮就知啦，戴咗黑超，著一件花花碌碌嘅衫，咁就好似即係日本黑道咁樣。咁但係裏邊嘅編織圖咧係編織嘅作品咧，其實係正常嘅嚇。雖然佢呢一本嘅封面咧就突破傳統嚇。呢度係個內容，好啦，呢度有個小丑魚，都係袋嚟嘅漢堡包啦，咁誒一樣啦，掀開啦，咁啊另外呢一度有饅頭啦，咁啊梅子啊，天婦羅啊，口味，呢個係相片咯，好啦，另外呢一度就有煙肉蛋嘅麵包啦，呢個係佢嘅生平介紹。咁啊，由佢出世啊、工作啊咁樣講起。好啦，另外呢度有甲蟲啦、西瓜啦，呢邊都係甲蟲同西瓜。好啦，另外呢一度係爆谷。好啦，相機，呢度都係相機嘅袋。呢度就係佢一啲編織嘅記錄咁樣。啤酒。呢度係有啲香菇，係一個係可以食得，一個有毒嘅咁樣，佢仲有介紹嘅。好啦，另外呢度有個車同埋有個手扣，貓袋。另外呢個係刀粒。好啦，另外呢度有啲甜品啦，柴犬。呢個有棚牙添嚇。好啦，另外呢度有個手扣同埋有個袋裝住啲嘢，嗱後邊係編織圖，咁啊編織圖係正常嘅嚇。好啦，呢本書都幾有趣㗎嚇，今次介紹係咁多，多謝收看，我係 Judy，拜拜。